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個自我筋膜放鬆系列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示範嗰個中背同埋菱形肌，菱形肌即係嗰個肩胛骨去到脊椎嗰條肌肉咯。好啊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呢個好，我哋將嗰個滾筒固定咗先啦。好，跟住咧壓落去個肩胛位嗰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中背，我哋可以前後滾動，呼吸、呼吸、呼吸、呼吸，係啦，呼一口氣都得，或者你去到最冤嗰個位咧，壓住佢30秒，自然呼吸。好，咁菱形肌我哋點做咧？菱形肌我哋將雙手升起，係啦，我哋伸出嗰個肩胛，即係咁樣喐。好，伸出咗之後，好，如果你夠力咧，可以升起 pat pat 㗎。好，咁轉去一個方向，呼，你又可以望去另外一邊嘅，好，翻嚟吸，咁啊收一收個肩胛，好，再伸長個肩胛，呼，呼，好，可以擺動個身體，再加上下咁樣碌，呼，呼，到另一邊，就係咁啦。希望大家鍾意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